嗱，我哋嚟到咧呢一度第5座啦，呢個係1652尺嘅大單位啦，呢個係4房雙套嘅設計喎。嗱，我而家呢一度咧就係電梯啦，入嚟咧就已經係門口啦，呢度可以慳翻好多位啦。嚟到呢個咧客飯廳啦，呢一度咧就可以放電視機啦，呢度放梳化嘅。咁呢度你見到個廳咧好闊落，咁呢一度咧就係好闊嘅落地大玻璃窗啦，呢度採光度好足嘅。我哋嚟到主人套房啦，嗱呢邊咧可以放個傾沙式嘅大床啦，可以做到3邊落床嘅喎。咁呢一度你見到啦，呢度景觀係非常闊落嘅，有個落地大玻璃窗，可以望到出邊嘅海景啦。主人套廁嗰度咧有花灑啦，亦都係有浴缸嘅設計咧，浸浴係非常舒服嘅喎。我哋嚟到第2個套房啦，呢個咧房咧係做到曲尺型嘅大窗啦，望到出邊嘅翠綠色嘅景觀，亦都望到海景嘅。呢度亦都可以放一個傾沙式嘅床啦，係非常闊落嘅。呢度咧再有2個房間啦，可以招呼朋友啦。呢個廚房咧係非常闊落嘅，呢度咧係雙星盤啦，呢度咧亦都係有明火煮食爐啦、焗爐啦、抽油煙機啦，應有盡有嘅。WiseCouple 咧係位於咧西貢啦，佢呢度咧有40個單位啦，有6個係 villa 啦，亦都係34個嘅分層單位啦。我而家身處呢個會所啦，呢度係休閒嘅空間啦，可以大家坐喺度傾下偈、睇下電視啦。咁我哋再睇下呢個宴會廳呢邊。呢度咧可以招呼朋友咧，8至10位都得嘅喎。呢個大家可以喺呢度飲下紅酒啦，欣賞下呢度個寧靜嘅環境啦。呢個會所咧亦都係有餐台咧，呢度亦都係可以大顯身手嘅喎，可以喺呢度煮下美食啦，招呼朋友係一樂嘅。記得點讚關注哦。